咁啊，終於都出太陽啦！我哋揾一個嘅 spot 飛上去望下先。伴隨住啲紅鈴聲，好似話緊俾啲熊聽，你嘅早餐已經送到啦！請你哋出嚟享用啦！我哋行去前面一條橋，應該冇乜人，可以飛一飛上去望下。いつもは喋らないあの子に今日は放課後また明日と声をかけた慣れないこともたまにならいいね特にあなたが隣にいたらもう少しだけでいいあと少しだけでいいもう少しだけでいいからもう少しだけでいいあと少しだけでいいもう少しだけくっついていようよ我哋搭咗2個鐘頭車由澳入賴溪流溫泉，清新啦。我哋去 JR 站擺低啲行李先。揾到喺清心揾到隻熊啦，就係呢隻黑熊 ，Kuma 黑熊。我哋喺清心嘅第一餐食吞拿魚。落雨，濕立立。好靚啊！還好啦，兩個傻仔喺度跑沙灘，一定係對好基友，好基友一對。佢對鞋。好似青馬大橋。
奔波勞碌過後，我哋又翻返嚟熱鬧嘅東京啦。而家前面啫喎，呢度。早晨啊！今日我哋食個早餐，然後入去伊東，寫速門新路的一天開始。Regarder les infos et fumer toujours trop, éveiller tes soupçons. 哇，好太陽！我哋依家到咗伊東啦，我哋就會搭巴士上去大恤山。淺間城市大恤山停車口。哇！我哋搭呢個纜車上去啦。Please raise the safety 應該大過我哋一上去大恤山山頂。哇！正啊！而家佢喺度，又咁樣落去嘅，哇！好恐怖啊！但係佢要咁樣踩住嗰個落。冇啊！佢就係靠自己企喺嗰個位嘅啫。佢上嗰時可以坐，佢坐喺度上去咯。嗱，我哋咁樣落去，跟住咁兜一個圈咪得咯。呢度落去淺間神社，然後再喺嗰邊上返嚟一個亂居。好，我哋行落去。間屋係咪有人住嘅啫？人に何かを言うとき伝
伝わることは好靚啊！呢度。一人で考えるときまとまることはあまりない人生で進みたい動かないとつまらないそれは全部嘘でしょいつかいつもわかるの彼氏の就職先は望みのない古着屋髪のきれいな上司が服を仕入れにカナダへだけど私は構わ圍咗個圈，行返去嗰個 starting point 嗰度。朝になって超靚！また鳩が歩く道でも見てみたい気分好寧靜嘅住宅區。我係好鍾意日本呢啲冇乜人嘅市鎮咧，你覺得好似平日可能仲係返工時間2點幾，係極少人咯。你聽到啲烏鴉聲仲多過人聲，嗰種極度寧靜，應該收音收得好好。除咗我同瓜把聲之外，安靜嘅。閉店中，閉店 sales 緊。熱海個海係咪真係熱啲咧？我哋要離開伊東，返東京啦。下田寄りから1号車、2号車の好少可會喺重陽節嘅正日嚟參觀日式嘅墓園。唔係谷中，谷中銀座商店街，唔係做谷中。
再見啦，東京。雖然嚟過好多次，每次走嗰時都係啲唔捨得。我哋搭機場快線去成田。